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四腳唐醫頻道。今集嘅內容係同大家介紹一間房入邊有溫泉嘅民宿，跟住仲喺呢個山坑鎮度食咗清遠雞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出發！到咗今晚住嘅民宿啦，叫做安野佩樂溫泉民宿，咁就喺三坑鎮嘅。呢度就係民宿嘅門口，呢係大堂啦。哇，都打卡寶喎，打卡寶喎。哦，因為房間冇電話。哦，高生，管家嗰個。依家行去拎房啦。哦，呢邊就係房間啦。今晚就係入住呢個庭園3號。Room tour一下先。右手邊係洗手間，個馬桶呢就係新嘅沖水嘅。跟住呢度係沖涼嘅，跟住入嚟房廳一樣，2張勁大嘅雙人床，有拖鞋、掛衫嘅，電視機，有雪櫃，張床真係勁大。跟住好似一個榻榻米俾到我哋飲茶嘅地方，跟住有張長長地嘅 sofa， 不過俾我擺晒嘢。水就有4支，有咖啡，有張三角凳，會唔會吉囉柚呢？開出嚟就係呢個係溫泉，係咪勁大呢？勁大，咁就話包2個溫泉池水嘅，跟住呢度都有呼吸 pan 喺度嘅，可以晾下衫啊。跟住出邊呢度都有凳可以坐食下嘢，出邊有條河仔，仲有小橋流水添，都 OK 嘅。私隱度都應該夠嘅，因為頭先妹妹話好少人會行呢邊。呢度有埋帳篷添 ，OK。個池水會變色㗎。我覺得淺色靚啲，靚過深色。因為幻彩紫紅色，綠色最靚，淡黃色都靚，粉藍色都靚。咁我出邊門口，我哋就喺民宿行過對面就可以拍卡，巡下睇下有啲咩設施係可以玩。入去民宿主要嘅私家庭園。呢度上邊係有咁多房間嘅，都有少少打卡位。跟住又有小橋流水，有棵大樹，行下條小橋先，應該唔會過重啩。呢個咩池嚟嘅咧？係咪要行返啲石仔度咧？哦，呢個泳池嚟嘅，
應該夏天先用得啦，而家冬天。係咯，跟住前邊嗰度咧，夜晚應該有燈嘅喎。呢度係喎，咦係喎，有鴨仔喎。唔會，喂呀有冇嘢食？有冇嘢食？唔驚人嘅，去行啦！喂，有半包喎，跟大隊喎，好搞笑。嚟呢邊，呢邊。啲薯 B 嚟嘅喎，呢啲。係咯。呢邊都有個打卡位喎，把生活調成自己喜歡的樣子，幾靚喎！呢度有呢個自助茶水吧，係啊係啊，有洛神花茶，有薑茶喎，有鐵觀音菊花可以自己整嘅。呢邊牆上邊都有啲果酒，去買嗰個。我哋就喺呢度。有 K 歌㗎，2點至11點喎，都有個打卡位仔。夜晚開燈啦！就睇下嗰邊啲嘢飲，價錢都好 OK。哇！有少女心，粉紅色嘅，有呢啲畫嘅樽喎，好靚。哇！睇下個少女心架步先。哇！粉紅色㗎，出邊係粉綠色。朋友。係喎，有得唱 K 嘅喎。今日就試呢個紅火絲廚，我唔係網上揾㗎，我係經過見到佢貼晒呢個寫住廣東廣播電視台推薦餐廳，所以嚟試嘅啫，唔知得唔得呢？啲咩人氣榜啊，上榜餐食，我哋坐呢隻啊？哦，好啊。你下一洗咗先，望下先。哇，咁勁嘅！人氣上榜餐廳2024紅火絲廚，哇，好勁咁喎！舌尖上的餐廳，哇，勁！哇，都好有特色嘅喎。佢用嗰啲呢啲畫晒啲圖畫喎，覺得好靚。望下先，都幾靚喎，好企理，乾淨。咁循例都影下個餐牌有啲咩食俾大家睇下啦。脆皮燒雞138蚊隻，清遠白切雞就78蚊半隻。有30幾蚊、20幾蚊、50幾、60幾都有。咁食完晚餐之後呢，就喺附近揾間糖水鋪，食完糖水之後就早啲返入房休息啦。早晨幾靚，依家去食早餐，環境優美，呢度就係食早餐嘅地方啦。洗一次要放溫住先。
有自助杯，自助杯，睇先，粟米、花薯，哇正炒米粉，瑤柱菜乾細肉粥，啊呢個平時好少喎。河粉啊！自己落河粉喎，哎有得夾格仔餅都開心啊！早晨餅嘅，哎呀有我最中意嘅雪嘅雲耳，落神啡。好，早餐就係咁多啦。有咩？咁豆漿。真係好味，落去都好好味。最中意就係炒米粉，炒米粉，炒米粉。